大家好啊！又到我哋中午報料時間啦。今日係3月22號吓，咁過去一段日子都冇同大家做呢個中午報料啦。咁事關咧，由於今年嘅年頭咧，同大家拜咗個年，即係2月4號人一嗰日，俾咗啲提示大家話呢個遍地黃金，叫大家快啲買貨會升到呢個26,680點係我哋嘅目標吓。咁係講緊呢個26,680點之上喎咁估唔到咧，佢好快就去到接近25,000啦。咁而家近25,000呢個水平咧，其實已經即係到咗一個好大嘅阻力位噶啦。呢度已經有啲攰攰地噶啦咁成交各方面咧都陸續減少咁我哋冇預到佢可以一下子個零月就升到呢啲水平嘅我本來預佢去到23,000、24,000咁上下咧，就應該整固下嘅，調整下嘅咁今次佢嘅力度真係比想象之中強咁預咗今年嗰個去到28,000到啦，26,000、28,000咁所以呢度嚟講咧，應該係有機會會調整下噶啦會調整下啦。咁各項指標咧都係顯示咧個市咧就嚟要調整。咁而家嚟講咧，恒指呢個23,198呢個位置咧，呢個位就唔好跌穿啦。如果跌穿咧，就變咗佢一浪高一浪嘅走勢咧，就受到破壞咁就會顯示咧就短期嘅見頂，同埋呢個會調整嘅。咁最終個目標咧就希望唔好跌穿21,860點啦咁下低仲有一個水平，有一個位咧就19,800嘅。咁照計今年就應該唔會再去低過19,800啦。咁如果今年咧會低過19,800嘅話咧，咁就唔係幾好啦個市咁今年其實個周期嚟講咧應該未來嗰4年咧都係屬於反覆向上推升嘅周期嚟嘅。所以既然間係咁樣睇法嘅話咧，咁即係話今年打下嘅日子咧應該係唔會去掂到19,800點嗰個位嘅。其實嗰個位咧，根據波浪理論嚟講咧，嗰個係一個一浪頂嚟嘅。咁近期呢度嘅反覆咧，有機會係4浪嘅反覆4浪嘅上落市4浪嘅上落市咁整固完之後咧，仲有一個5浪上去嘅所以今年嘅高位當然就唔會係而家25,000呢個水平啦應該有更高位嘅總言之就會應該好大機會70%機會係會升穿我哋所講嘅26,680點咁對後市依然睇好。咁大家把握機會，有低位咧就繼續買翻自己心儀嘅股票咁我覺得未來4年咧個港股係有機會反覆推升，創歷史新高噶除非有突發事件出現，否則嚟講咧，按道理啲貨源咧經過呢幾年嘅沖洗已經進入強者之手噶啦，所以啲強者而家都好心急，將個市想推上去噶我喺今年嘅2月4號年初七已經同大家講咗呢個觀點啦。咁由於呢個觀點係冇改變個市亦都有如我所料咁樣向上推升嘅，所以每個中午咧都冇咩好同大家講啦咁所以就冇同大家係再去旁述。不過而家去到呢個水平咧，似乎要調整啦，所以又仲會同大家提一提有唔好心急買貨住啦。呢啲水平咧就有糊咧食緊啲啦有糊食緊啲啦咁咧我哋係有近期推出咗一個叫做每周嘅錦囊咁喺星期日推出嘅，咁閒日咧就會用 WhatsApp 同大家溝通噶會俾啲提示大家噶。咁入邊嘅資料嚟講係好豐富噶
嗱，咁啊最近我哋亦都係買咗7500呢個產品啊，睇向下嘅嚇。7500呢個係恒生指數反向嘅產品，即係個恒生指數跌咧，7500就會升嘅嚇。咁我哋早2日咧已經係每日呢個嚟到對沖啲現貨，同埋咧賺佢下跌去空間。嗱，咁呢個每週嘅錦囊入邊咧有三大主要嘅要素啊，講港股啦、期權啦、美股啦。呢邊嚟講咧，仲有啲市場嘅資訊啊，例如啲幾時有咩新股上嚟啊，啲牛熊證佢嘅分佈係點樣啊，市場有咩突發嘅資料啊。咁而家呢度睇晒啊，我放大俾大家睇，放大俾大家睇啊。嗱，咁呢個第一個咧，當然我哋就要講。就係我哋港股啦嚇，譬如突然間有咩港股可以炒嘅，我會用 WhatsApp 同大家溝通，話俾大家聽。咁啊，最近我哋都買咗呢個914呢個海螺水泥嚇。咁呢個海螺水泥咧，咁呢幾日咧佢又唔係升得好多，不過鑑於呢個市咧係需要調整所以我哋喺3月19號咧都通知呢個每週即係錦囊嘅朋友咧。23個3咧沽出獲利啦，賺少少啫，唔係賺得多。同時咧，亦都將相關嘅股票沽咗啦，咁我都賺晒。咁所以咧，亦都係買埋嗰個反向嘅指數嗰個睇跌嘅產品7500。咁我哋喺2個3毫2買入嘅3月19號咁而家就有啲利益嘅，有微利啊嚇。咁我暫時就繼續睇佢個市會調整所以繼續睇佢啦嚇，唔咁快平倉住。咁另外一個咧，張炒股咧，我哋就無可奉救啦。呢2個星期咧，唔想買股票住啦驚個市調整咁層股都唔買住啦咁樣。至於我哋嘅期權策略方面咧，我哋前嗰輪咧趁佢高嗰時就係已經係上一次已經係縮咗噶啦，short咗啲 put 噶啦咁佢抽上去嘅時候咧，我哋個 short put 就平咗。咁啲嗰個主要係港交所咁個 short put 平咗倉啦。咁咧就剩翻嗰個2個嘅 put 我當時我哋做一個組合嘅無本生利㗎咁即係賺咗5個幾，同埋賺咗2個 put。咁嗰2個 put 係4月份到期嘅，係已經唔使成本噶啦。我哋兩隻力打力咁樣去做嘅呢個組合嚟嘅咁當然而家大家睇落去都睇唔明因為點解咧？呢個半冷坑因為已經係上一次做咗組合噶啦，已經咁平咗呢啲 short put 咁所以而家博4月份如果個港交所跌落去咧，呢2個 put 就賺大錢啦咁唔使本喎，呢2個 put 係唔使錢嘅，我哋賺咗錢已經唔使錢嘅期權組合就可以做到升又可以賺，跌又可以賺比較安全嘅做法幾好。咁美股勁啦嗱，我哋港股就唔係賺得好犀利，但美股賺得犀利啦。咁美股尤其做期權美股錦囊嗰度尤其我哋3月9日發布嗰隻Lily 呢隻咁嘅嘢咧 ，ALY 呢隻咧呢隻犀利咁有啲同學仔咧回向翻嚟個零銀錢嘅美金去買佢嘅 put 結果咧上個星期四咧升到31蚊美金咁如果知足嘅平倉代平安啦咁唔錯倍數好勁另外一隻咧 AAL 咧呢隻都係一跌落去咪係買 put 利用成10倍，因為美股近期我哋睇到佢雙頂回落啦嘛所以我哋所有嘅美股錦囊咧，全部都係揾晒嗰啲可以做淡嘅股票俾大家噶咁所以我哋嗰個資訊嘅月費咧，其實係收好平嘅啫唔係好貴嘅啫，幾百蚊一個月好平嘅啫所以咧就大家點都可以就翻嗰個費用嘅倍數噶啦你睇呢個贈一隻夠你交幾年嘅費用噶啦呢啲贈一隻夠你交幾年嘅費用噶啦咁大家有興趣訂閱我嗰個購買我呢個錦囊嘅，你就俾 WhatsApp 我啦81908198咁我直接俾我得噶啦，我係 Tim Sir 直接咁我以前我哋嘅學生咧都有半價優惠嘅我哋嘅學生有半價優惠嘅咁幾嚿水幾百蚊一個月嘅啫唔係好貴純粹為大家服務俾啲好嘅資料俾大家去市場嗰度揾錢好咁我哋就到呢度啦我哋就到呢度啦
咁啊，有興趣嘅就 WhatsApp 我啦。啊，拜拜。咁未嚟個市有大嘅轉變啦，我先再同大家報料啦。如果冇咩大嘅轉變咧，咁我就慳翻啦。我而家就冇日日同大家報啦嚇，因為比較忙啊，冇日日做嚇，有大方向改變先同大家做。反而咧就用個資訊模式咧同大家溝通啊，多數用資訊模式同大家溝通啦。我哋用 WhatsApp 溝通。拜拜。